頭先喺入邊焗桑拿嗰時，啱啱有個人入咗嚟。其實呢個同我哋上間講過嗯咁你係決定咗係即係你覺得嗰個無關唔應該要拉佢或者告佢。係啊，我覺得佢係有意圖，但係你哋嘅同事話佢冇意圖。因為我應該我同事係咪會講得俾你聽點解基於咩原因會係冇拉佢？佢有講啊，不過我覺得唔係事實，同埋都唔成立咯，唔可以咁講。因為嗰個人喺度講大話嘅時候，你唔可以相信佢講大話㗎嘛。佢講一個大話。即係咁樣啦，我唔去講翻我同事同你講過啲乜嘢，你由頭一次講俾我聽啦，好啊？咁我重新一次同你再去諗下單 case，個情況係點？你到唔到個位入嚟呢？咁我就9點8到，我就喺入邊焗桑拿嘅時候，8點9就見到有個男人入咗嚟。你幾點入去㗎開始？我係即係7點半，冇9點0幾分啦，9點05分到啊。入去入邊係焗桑拿。焗桑拿。淨係入去焗桑拿嘅啫，冇入水嘅。冇嘅。跟住。咁然之後到搭8到咧，就有個男人行入嚟，咁我已經喺桑拿室度焗緊桑拿，咁我見到佢行入嚟。搭8到，你記得就。咁樣佢行入嚟，行到再前啲，佢見到我咧，佢就擰轉身走，跟住我出嚟望下個鐘，嗰時搭8，跟住我就拎起手提電話報警。咁我諗我報警時間咧，嗰陣時都已經係40幾分㗎啦。OK。咁跟住有警察嚟到，後尾就。咁但係嗰個男人同你哋個女同事講大話，佢係10點搭正行入嚟嘅。但係你哋同事都相信佢喎。佢話你哋個女警同我講話，咁佢話佢搭正入嚟啊嘛，咁你哋係咪相信呢啲？係咪？我報警時間都已經係40幾分啦。OK。咁然之後佢好多嘢，佢話跟住我話你咁樣又未夠10點鐘係咪先？你走入嚟呢個女性更衣室你咪嗱跟住咁你又未夠鐘係咪？行入嚟你話冇意圖，咁然之後佢話嗰個你哋嘅女同事話俾我聽唔拉得去原因，佢話佢冇意圖。咁佢話佢冇意圖，你哋咪相信？我就唔相信。我哋睇埋成個片嘅證供，係咪有其他證人可唔可以支持到佢講嘅嘢啊？咁我哋都唔會話係淨係聽一邊咁講啦，係咪？究竟佢係冇意圖，其實同埋呢度已經唔係第一次㗎咯喎。之前有試過。係啊，我報過警㗎啦。之前又係點樣啊？之前又咪咁咯，我焗下行入嚟咯。嗰次仲係乜都冇着添，全身都冇着嘅。嗰時係咩鐘數咧？嗰時咪夜晚都係差唔多9點零到啦，9點零係又係未夠10點嘅。咁佢哋嗰時我第一次原諒佢哋啦，都有報警，但係冇追究到。不過佢話佢唔夠女同事，唔夠人手。咁但係嗰個男人入完嚟之後，又有個女同事入嚟嘅喎，佢哋嗰班妹着住制服入嚟喎，屙尿喎。咁即係唔係又即係好多嘢都。上一次有冇已經有？有，梗係有啦。係啊。咁你哋個警察又話會咩定期嚟呢度開會㗎嘛？唔知啊。佢話佢都會講㗎嘛。係啊，同埋你哋應該有記錄啊，佢哋都應該有記錄啊。上一次你有冇 complain 過㗎？都有嘅。有。咁睇下會點樣覆翻你咧？不過下次唔會咯，對唔住咯咁樣咯。佢淨係識得咁樣咯，但係有第二次啦，咁我點知佢幾時有第3次？講大話原因就係話，我明明係搭8到見到。我覺得係完全有意圖。如果你咁樣做嘢又冇懲罰，你點樣可以令人有第4次啊？我有第4次有乜所謂？我行入嚟咁點啫？係咪警察唔會拉我成？我都行入去啦，咁樣如果咁樣，我行入去對面又得啦咁樣。唔係，咁我哋會咁樣睇嘅，你究竟係？跟住行錯咗啊！跟住我又冇意圖，咁你又唔拉得我。咁我哋有個。咁唔係人哋講你哋相信㗎嘛？即係佢話佢冇意圖，唔得㗎嘛。所以我哋都會。因為佢講第一個大話，佢話佢搭正入嚟，我報警時間都40幾分啦，9點40幾分。即係你覺得佢講大話？佢已經講第一個大話啦，係咪？呢個第一個大話，佢話佢搭正，我呢度做警察點解可以好似冇腦咁樣答問題至得㗎？佢話佢喎，佢話佢冇企圖喎，佢話佢唔係賊喎，佢話佢入嚟揸住支槍入嚟行下㗎咋，唔得㗎嘛。個意圖咧，佢有人個諗咩，我唔知道㗎，係咪？咁我要睇下佢個行為同埋當時嘅環境配唔配合佢當時佢所講嘅嘢。咁而家你覺得佢就係因為基於呢一樣嘢，佢有講大話，明明係搭8到入嚟，佢又話10點
所以你會覺得佢講大話，係咪？佢呢度講大話，同埋我覺得完全都冇可能嘅。你點解10點鐘過後你就話我當入邊冇人啫？ OK，平時我想問清楚，呢度係會唔會登記㗎？冇登記嘅，咁小姐有冇登記㗎？佢就當時就講就冇登記，咁樣，咁我又諗住，其實佢又好大意，跟住佢呢個領事人走咗，你想話邊個大意啊？嗱呢個你都要住下嚟㗎嘛。係。咁其實佢都唔止一次有咁嘅情況，其實就呢樣嘢翻嚟其實我覺得一定要揾個係咯，入咗去睇個情況，冇人嘅都要入去再入去，或者都要跟翻女士，你食翻啲整就都要一定首先一定要起有個女士。同埋咧，我平時因為佢哋唔係第一次發生啦，我已經好小心啦。譬如我讀完桑拿，我9點幾或者未夠10點或者10點幾咧，我行到去我座頭咧，我一定會同我樓下嗰個講話，我用完桑拿得啦，你哋可以熄咗佢啦。最後嗰個就係即係平時你個因為佢試過啦嘛，咁我驚佢又。你咪每日都會嚟？我差唔多係啊，差唔多係㗎。日日都嚟做㗎？係啊。咁如果我翻到去咧，我就話我已經翻到去啦，冇人㗎啦。因為其他人喺嗰度啊？係啊，我聽完佢有位你將就俾阿小姐住，我住先，我嗰邊我查先。滿棟大風好嘛？我哋有寫字樓啦，寫字樓。隨你選擇咧。咁啊，如果寫字樓咧就滿棟，好嘛？而家我哋再去嗰邊再調查下先，我等再翻翻嚟好啊。或者我唔使啦，我唔使啦。